近日天氣開始轉涼，原來係寒露嚟啦。佢作為24個節氣入邊嘅第17個，代表住深秋嘅嚟臨。而唔少人就會因為天氣轉而患有呼吸道嘅毛病。其實寒露咧喺中國傳統嚟講啦嚇，即係個秋天嘅節氣啦，即係露氣寒冷啦，咁啊即係將迎節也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個天氣咧，因為隨住個日照時間越嚟越短啦，而嗰個嘅夜晚時間越嚟越長啦，日同埋夜嗰個溫差比較大，呼吸道嚟講都係喺比較在上嘅位置啦。咁所以如果咧一下子一個天氣咧又比較偏暖嘅地方轉咗一個比較偏冷嘅話咧，因為冷縮熱脹嘅情況之下咧，個呼吸容易急促啦，容易可能會咳啦，甚至可能喉嚨會乾嘅情況出現嘅。脾胃叫做一個叫做生痰之源，肺咧就叫做儲痰之器嘅。咁當個肺受到干擾嘅時候咧，就都比較多痰湧上嚟噶啦。中醫師就推介咗一款養陰、清熱、潤燥嘅湯水俾我哋。今次咧會介紹一個咧就係話海底椰雪耳煲雞湯嘅。咁當中咧其實咧有3個唔同比較主要嘅成分啦。咁雪耳咧本身就係一個咧比較清熱啦、比較潤肺嗰個嘅作用嘅。咁海底椰咧佢可以潤燥止咳，咁而雞咧可以叫做補中益氣嘅效果。咁三者配合之下咧，其實係可以達至一個咧就係話既可以暖到脾胃啦，亦都可以咧潤肺清痰嘅。醫師就提醒，有雪耳嘅湯水需要即日飲用，唔建議隔日再飲，以免雪耳釋出毒素。醫師亦有一套可以舒緩呼吸道嘅按壓手法，例如就我哋有一個胸口嘅位置，喺兩個乳頭中間呢個膻中穴咧，我哋可以係按佢啦，或者係可以由上向下咁樣掃嘅。咁呢個動作咧，對於我哋有時可能話會咳啊、喉嚨喘啊或者喉嚨痕咧，都有得幫助嘅。咁其實按壓嘅方法咧，就用翻我哋手指公呢個手指甲對下比較厚肉嘅地方，一個叫指腹嘅位置啦。咁就按佢嘅。咁每次按可能1分至2分鐘左右啦，唔需要太大力嘅，有少少叫脹嘅感覺，咁就可以噶啦。報真相，講人話。9點半，蘋果新聞報導強勢登場。